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炒丁啊！炒丁呢就係呢，即係將啲食材呢切成一粒粒細細粒咁樣。我切咗嗰啲西芹啦，同埋啲鮮菇啦。呢個呢，呢啲係菠蘿啊，菠蘿嗰條心啊，咪比較硬啲嘅嗰條心嘅，我都攞嚟炒。嗰啲 spam 我都切粒，豬肉又切粒啦，咁樣就為之炒丁啦。記得以前我哋鄉下呢，有咩喜慶事啊，或者過年過節啊，啲人都會炒一個丁，意思呢，即係話添丁發財咁解啊！唔知你哋有冇炒過呢？好啦，依家開始炒佢啦。細個去飲酒嗰時呢，時時都見啲味餸，唔知呢就問老人家，問我爺啊，我爺就會講意思呢。哇！真係仲有水啊！薑片起鑊，將啲豬肉甩落去先，好快豬落，仲多少少油，放埋啲青粒落去啦，收快咗佢。跟住放埋啲西芹同菇落去啦。哇！得幾多嘢㗎，一樣一啲，少加埋就好多㗎啦。放少少鹽啦，少白糖，冇走雞㗎啦嗰啲嘢，啱啱放嘅。加返少少水，煮一陣先，滾就擺下佢。滾晒。加啲菠蘿粒落去，煮下佢，就開個匙粉片，加少少水落去，加蠔油。整返少少芡落去，因為啲菇出水啊，所以多咗水。都係仲係好多汁啊！一個都裝唔晒添，攞多個碟裝。一個炒肉丁搞掂，炒好，咁好意頭個菜，祝大家添丁發財啦，身體健康啦。OK，今日分享到呢度，Aloha and Mahalo。
多謝關注，please subscribe to me，拜拜。